人嚟咯！哎呀，基仔啊，叫伯伯啊，伯伯。基仔咁細個啊，點識叫人啊？要叫阿叔噶啦嘛，基仔，伯伯。你話叫啊叫啊，叫哥哥先。小朋友，你喺邊度住啊？我送你翻嚟啊！我冇屋企噶。以後同我住，我做你爸爸。好嘢 ！Uncle Stephen，你忍住啊！咩事啊？最近 Auntie Christine 好容易就嬲噶啦。哎呀，等 uncle 入去睇下佢咩事啦，好唔好啊？一陣間先出嚟同你玩咯喎，你媽未到先。我有事，你幫唔幫我啊？幫咩事喎？你屋企有冇遊戲機啊？有喎。可唔可以借俾我玩啊？係咪真㗎？真嘅。喂，有冇興趣一齊玩啊？嚇，兵捉賊咯，佢哋做兵，我做賊，終於係俾佢哋平低咗，夠寫實啦！知唔知有人喺度探佢啊？嗱，你乖乖地去嗰邊玩嚇，唔好阻住叔叔。Chơi có vui không? Dạ vui. Nãy giờ chúng ta chơi mệt rồi ha. Nè, vô ẩm con nha. Con thích không? Dạ thích. Con mệt không con? Dạ không. Dạ lạc. Mami. 哎呀，你今日乖唔乖先？我啦。仲話唔乖喎，頭先先。我邊位啊？唔好意思，請問李小姐。你煮好飯啊？我唔肚餓，媽媽唔掂。基仔唔好喊啦。係啊，基仔。叔叔。現在報道財經新聞，梁先生。㗎啦，喂，有冇多謝叔叔嗰個公仔啊？嚇，而家幾多點啊？我仔要聽媽媽話㗎，如果唔係聽日冇精神上堂㗎啦。爸爸，而家就嚟放聖誕假啦，我得唔得同佢一齊食宵夜啊？梗係得啦，不過而家咧就要你過嚟。拍手掌啊，唱新歌，人人笑我冇老婆，發奮啊賺錢娶翻個，有錢啊娶個嬌嬌女，冇錢啊娶個豆皮婆。